食到幾時㗎？嗰啲食到幾時啊？喂？嗯？喂，嗰度有嗰啲米粉啊！唔係，我叫人嘅，我人。有米粉啊！實。你水煮咁快嘅晒。芝士餅，my favourite。呢個咪幾好喎，好食啊？唔係好食嘅人唔硬喎。啲冇話糯米糍硬㗎。擺入雪櫃有啲硬啊嘛，又唔硬喎。哦，好好食㗎，我想話。佢叉燒都好靚啊。咁快夠皮啦！佢乾爭冇嗰啲，好似我哋買叉燒有嗰啲汁啊。哦，係啊，佢俾我哋嘅時候都冇乜汁。咁我咧就攞翻我哋嗰日剩嗰啲叉燒汁煲落去咯，好香喎。吳家偉咧，唔差㗎。吳家偉又好醒喎，佢琴日話：媽咪聽日，我話吳家偉你食我話你食叉燒啊咁樣。佢話啲叉燒要媽咪兜過先好食。係啊。收到你條友去試食到落肉都冇。嗰啲唔好食㗎，你啲叉燒翻嚟我要經過俾啲豉油，俾啲蒜頭兜㗎啦，因為你冇咗嗰種汁啊嗱。係喎，佢超醒喎。佢今日咧就好食啦，我浸咗嗰啲豉油汁，我唔使兜啦。我話啲叉燒媽咪兜過先好食。嗰啲叉燒汁啊。